Yo，嗌晒個女，潮媽翻嚟，唔係翻嚟，係有個新嘅實況，咁就係手機 game《克魯塞德戰記》，咁係啦，曾經有位仔仔女唔知啊，唔知男定女，咁就留言啦，話想睇我拍手機 game，好多謝嗰個係啦，阿小仔仔女小粉絲咧，咁就話想睇我打，咁我就揀咗一個自己都覺得幾得意、幾可以玩嘅，咁就拍一拍片啦，同大家分享一下啦。如果其他仔女有遊戲想起談啦，潮媽即刻想潮媽拍嘅，咁你哋可以喺下面留言話俾我聽，介紹一下潮媽玩呢個。咁如果我覺得有可塑性，可以拍片同大家一齊分享嘅，咁潮媽都會盡量拍片嘅。咁好，事不宜遲，開始。閃咗一閃個畫邊。咁呢個其實就我覺得易玩，係同埋公仔得意，佢係以 pixel art 為主嘅。咁我見到佢啲公仔呢，我有即少少想放大佢，放喺 home base 度砌出嚟。咁就即係呢啲遲啲先後話啦。咁我見到幾得意嘅。咁其實潮媽而家升咗係2 level 嘅啫，因為玩咗唔係好耐。咁嗰一代睇下先下信息，睇一睇先。咁睇下先下，唔理啦。其實我收禮物係冇諗過係咩嚟嘅，我全部都收晒算嘅。咁咦？確認，我唔係確認咗咩？係啦，收到嘅咯喎，係啦，收晒。咁佢啲 pixel art 係好得意咯。咁同埋升 level 嗰個唔係太過難去升，咁所以就我會覺得大家都適合玩。咁我睇下先吓，佢都係一個有得課金嘅遊戲。咁呢，但係就睇下先啊，潮媽而家好似儲佢俾嗰啲呢，就唔係好多，其實樣嘢都做唔到嘅啫。咁都睇下啦，有個契約書就即係抽英雄噶啦。鑽石就係即係俾錢買石嚟抽嘢噶啦，金幣要嚟升能力啊，諸如此類嘅。咁道具又係要靠鑽石，即係總之你俾錢入去就會有呢啲啦。咁佢所謂咩造型咁我就唔知啦，因為佢有個活動。咁潮媽其實對 game 嘅活動就唔會太過專注，或者 data error 收到了。咁即係咩呢？我有 error， 咁唔知啊。咁係啦，呢啲全部都係啦，比較特別。咁潮媽今日想做啲乜嘢呢？就係升 level 啦。因為大家睇到潮媽係得level 2嘅，咁佢每隻英雄都會等下先啊。每隻英雄睇翻個英雄先。英雄管理，咁佢每隻英雄呢都會有個level 嘅。我記得佢好似最高 level 係50 level 啊！我有麵包，咁佢有一個 function 就係俾即俾你訓練啊，將隻英雄去到5星噶咯。5星嘅英雄，佢每隻英雄都有得升上去嘅，應該啊。如果冇記錯嘅話，潮媽玩嘢好鬼惹氣嘅。咁事不宜遲，冒個險俾大家睇下先啊！咁因為呢，我而家新裝咗呢個 BlueStacks 新個 system 呢，佢個畫面係放大咗好多噶。咁所以而家咁樣我諗你哋如果喺 YouTube 度睇呢條片嘅時候呢，可以縮細翻嚟睇，我覺得會好啲。因為佢 pixel art 如果放大咗就好打格仔 feel 啊，係啦。咁可以自己試下縮細嚟睇啦。咁我而家就跟佢嗰個指示去做嘅啫，其實。咁但係佢啲呢個 game 嗰個 pixel art 做得好可愛、好 Q、好靚之外呢，咁佢本身嗰個人像啊，即係畫嗰個嗰個叫做點樣形容啊？唔記得咗點樣形容？靚咯，睇下先。掛住講都唔記得睇佢講乜添。咁你叫我點我就點啦。好友，我要揀好友入隊嘅。咁呢啲係啦，講日文我幾中意啊，即係夠原汁原味。好，即係而家可以有隊友。如果大家有玩嘅都可以加潮媽，因為潮媽係未加過任何好友噶。
咁如果有興趣就加潮媽好友啦。咁我一陣都會 show 翻出嚟，我諗應該都係跟翻我名嚟打揾好友噶啦。咁就好啦，照咁樣啦。OK， 開始。係啦，即係幾可愛，係啦。呢度就有講啦，學習特殊技能啊，咁樣一度升上去就有6星添，唔係5星。OK， 係6星英雄。好啦，我而家去打到第7版啦，係幾得意嘅真係。好啦，咁佢出技嘅只不過下面佢有嗰啲技能，你 click 佢咁就會打到噶啦。咁呢個劍啊嗰啲就係哎呀。咁我啱啱琴日就升咗我自己隻人物啦，就有個特殊技能嘅。咁儲個 SP， 咁佢夠個 SP 就會出到一個特殊技能，咁都幾容易玩咯，真係。咁可以補下血啊咁樣，咁同埋可以即係有隊友啊出嚟幫手打咁樣咯，係好容易控制嘅就其實。咁最主要都係升好隻英雄，咁就嗱幾易打。定係因為低 level， 我連人哋嗰啲技都未出就已經贏咗啦，就係咁樣。英雄呢可以升級，因為撳下，唔理啦，咩都升咗先啦，夠我就升噶啦，係啦。好啦，大家睇埋佢升 level 嗰個畫面，做得係幾得意嘅。點解變咗光頭噶？點解會變咗個光頭佬噶？點解我老公會出現噶？救命啊！點解頭先咁可愛嘅女仔變咗個光頭佬 ？Oh my god！ 咁好啦，算啦，好騎呢啊！成日個感覺好唔正常啊！我點樣先可以翻轉頭啊？我俾咗交叉，再揀啊，準備。黐線噶，點解會變咗光頭佬噶？頭先一個好可愛個女仔嚟噶嘛？OK， 算數，揀個好友先，好友推薦，整個最高 level 啦，唔理啦，好開始。死啊，搞到潮媽自己唔知自己講乜添。咁就係啦，所以我記得翻之前嗰句，我就照喺嗰度 cut 落去啦。咁係啦，我中意打 online game 多過打手機 game 就係咁解啦。好，哎呀死啊！突然間俾個光頭佬窒咗一窒，搞到潮媽唔知自己講乜添。斬佢，劈佢，補血啊，係咪幾簡單？咁補血佢有兩隻，哇！呢個係咪加咩嘅咧？佢指埋佢睇唔到，出嘅係咪補血啊？咁樣代表斬佢，斬佢，出技能嗱，幾容易玩，呢啲就啱潮媽玩咯，係啦。好，斬埋先。哎呀，係啊，電話響添，潮媽聽唔到啦。撳晒佢，冇問題 ，easy job 啦。係啦，爸爸阿女都通知我爸爸有電話嚟，等媽媽打埋呢個先，一陣媽媽打翻電話俾爸爸。係啦，潮媽就係咁樣咯。嗱，完成咗啦，係啦，咁冇錯，咁呢個係啦，10零分鐘嘅介紹呢個克魯塞德嘅手機 game 就係咁啦。即係如果大家有興趣，可以加潮媽好友嘅。咁潮媽亦都俾翻大家睇下潮媽個 account 啦。咁就係啦，潮媽其實綁定咗 Facebook 嘅 account 噶啦。咁如果大家係你好，我烘焙坊好，咁就點埋佢先，因為佢呢啲新手教學係一定要撳嘅，大家冇辦法，呢啲立即完成會點啊？需要一啲時間。鑽石啊，即係又要扣錢啦。如果即時完成嘅話，咁即係啦，咁都要用一粒噶啦。確認好。咁點解要有呢個烘焙坊呢？佢嘅就烘焙坊整啲麵包出嚟，可以訓練個英雄去升 level 嘅。好，明白。但係而家係都要我撳，咁我接受啦。咁我嗰邊唔前往住取消，咁即係要前往啦。咁好啦，呢啲呢就事後自己潮媽就去啦。咁我而家個鏡頭轉一轉呢，就去
俾大家睇潮媽個 account， 咁如果有興趣呢，就可以加潮媽一齊玩噶啦。好，去片去片好好啦，咁打完呢翻嚟啦，咁就俾大家睇翻啦，係咪啊？咁就佢要去到3 level 啊，我唔記得咗，總之係啱啱開咗好友嗰度就有好友管理噶啦，咁去咗翻嗰版面嗰度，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啱啱加咗一個好友啦，睇下潮媽好友嘅目錄就係得一個，咁佢有得互相送榮譽點嘅，咁榮譽點就係要嚟升英雄有用嘅，咁大家如果加得好友多啦，咁就儲得多嗰個榮譽點，咁就即係可以快升到嘅英雄啦。每日只能傳送1次榮譽點嘅啫。咁 Facebook 好友呢，就嗱，俾大家睇下呢啲我就全部都未加嘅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就可以加啦。咁另外申請好友啦，咁可以搜尋下大家嘅朋友啦，咁就加好友啦，係啦。咁收到嘅邀請呢，潮媽就係未收到，就係頭先啱啱嗰一個，咁我就加咗。如果夠位嘅，就一定會加對方好友嘅。咁大家就多多申請啦。咁係啦，潮媽啦，記得打返。咁呢個就呢個係我嘅邀請代碼，咁我就未用過嘅。咁朋友推薦呢，就會有完成新手攻略呢，就可以blah blah blah咁樣嘅。咁其實邀請碼呢樣嘢呢，我到而家呢一刻呢，其實我係唔明係人哋用咗個邀請碼，定我用咗人哋嘅邀請碼係有用咯。咁呢樣嘢你哋大家都可以喺下面解釋下俾潮媽聽，係啦。咁大致上就係咁啦。咁我都會喺 Facebook 度揾朋友加嘅。嚟叫加實。OK， 咁大致上就係咁啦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加潮媽玩呢個克魯賽德 blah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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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嘅手機 game 呢，咁就記得加潮媽好友啦。好，暫時今日嘅介紹啦，因為我唔即又未至於可以拍到好長篇嘅實況，咁係啦。咁我暫時呢個介紹就到住呢度先啦。咁如果有興趣就記得加潮媽啦。好啦，最後就係未訂閱潮媽嘅就記得訂閱啦。